今次新歌叫做《呼吸一世》啦，咁係一首講緣分嘅歌。咁我哋係用煙呢一樣嘢去比喻緣分啦，因為我覺得緣分其實同煙係好似嘅，即係咁會有一剎嘅溫暖，但係點樣都會有完煙散嘅一日。咁我就覺得好似人同人中間就係咁樣樣，我哋人同人嘅緣分就係陪住對方行過生命中某一部分嘅路。當你完成咗呢個使命之後呢，命運就會自自然然咁要你哋分開，哪怕係離去嘅死亡啊，其實都係一個緣分盡頭嘅一個展現啦。咁但係無論緣分帶我哋去到邊度，去到最尾完結，我哋都係祝福對方係好嘅。今次呢一隻歌嘅 MV 拍攝過程都係好有趣啦，同埋都幾驚險啦，因為我哋坐一隻好細嘅艇仔要出海，咁我都暈暈地船浪咁啊，好彩最後我冇乜事，但係女主角就辛苦啲啦，佢啊真係比較敏感啲，係啦，咁所以佢係辛苦啲，咁啊都係台前幕後嘅心機同埋心血。今次 MV 嘅班底又係同上一段都係一樣，都係同我喺導演啊 Jackie。跟住然後我覺得佢呢個故事係好表達到呢首歌想講嘅一啲嘢，用一個好浪漫嘅方式去表達。演唱會前呢一首係最後一首啦，係啦，而家都真係最後一。跟住因為今次都想盡我哋嘅能力，去玩啲新嘅 item 啦，就見啲歌會唔同啦，跟住然後衫啊、台啊都係會有唔同啦。咁啊，大家又可以期待係將之後睇下有啲咩新嘅突破。